做每樣生意都係要老實。如果唔老實啊，呃得你一轉，呃唔到你第二次。我用芝麻糊嚟形容我老豆啦，因為芝麻糊佢個外表係比較樸素，比較唔起眼。相對我老豆嘅外表就好似一個粗人咁樣啦，但係其實佢係好細心嘅。每一間河水檔，你有90%嘅客食晒嗰碗嘢咧，已係 OK 嘅。開月台啦，月台仲細。2芝麻，一加康丸，一個行人加芝麻。芝麻糊、合桃糊、行人糊，呢個叫街街三寶啊嘛。芝麻、合桃、行人糊。湛江廣州灣咧，佢真係雙殼芝麻啊嘛，就最靚噶啦。雙殼芝麻香及黑。雙殼芝麻咪鏈血啦，嗱鏈血都係黑色嘅，就冇肉突出嚟嘅。冇空芝麻一鏈佢真係單殼啊嘛，一鏈就見到肉啊嘛，所以咧佢嗰隻芝麻咧就係唔靚嘅。炒佢啲芝麻咪香啲咯，日日炒咪新鮮啲咯。運用你眼耳口鼻啊！耳咧就香佢卜卜聲，鼻咧聞到個香啊，眼咧喺度炒到大煙，咁啊得㗎。做每一樣嘢都要做到人神合一啊！好食就唔夠膽講啦，一山還有一山高，係嘛？求其即係自己用心去做起自己本分。整到靚嘅芝麻俾人食，咁啊好開心㗎啦！真係即係識得欣賞甜品嘅咧，先會揾呢啲地方。佢因為係用翻啲古老方式嚟做嘅，真係自己磨杏仁啊！即係唔會話出去街買啲杏仁漿翻嚟開，佢哋又唔想追上嗰啲潮流嗰啲，但係佢哋又要有一班好似我哋呢啲咁嘅熟客。唉，夠鐘返工啦，起身啦！早晨。好㗎嗰件衫，後生仔啲夜瞓，佢就收成2點，翻到去瞓3-2個鐘，有時話打定機先咁啊，即係唔使瞓。揸住嗰條後車咪飛出嚟。收得夜，依家就要起得早。咁啊冇私人時間之餘咧，咁就要個睡眠方面都要調節翻，有待改善啦呢個。
好請外人，係可以講係家庭式嘅生意。阿老媽子咧就做啲香港功夫啊，揼下白果啊，切下白果啊。個妹如果係唔使送仔翻學啊，咁佢就幫下手啊咁。因為我要求啲行水就非常之高嘅，即係自己做唔到嗰啲要求咧，都會發猛疹。咁如果你發猛疹發落嗰啲自己人裏邊咧，就冇乜問題啦。你個外人咁咁受你氣噶嘛？呢個我老婆啊，呢個冇乜技巧，擺啲靚嘅白果。技巧啊，要好有耐性。簡單而係好食啦，呢個。佢覺得簡單，我喺度搞嗰個就唔簡單。咁對於我用呢度咁嘅10樣8樣行水係好簡單嘅啫，新學又難啲，新學又麻煩啲。壓力大啊，煲呢煲嘢。冇促成嘅，促吞成嗰啲嘢咧就係唔得嘅。我認為飲食業嗰啲嘢，你唔俾紅華煮一碟餸出嚟，佢係呢個蒸斑腩，呢個生炒排骨飯咁啊，排骨飯咁計啊，佢係碟碟煮出嚟，錯一碟，第二碟可以唔錯，但煲糖水咧煲足1日嚟賣，錯咗一煲糖水咧就成日都錯嘅。腐竹係豆類啊嘛，豆類要有奶先係賴得起個香味啊嘛。我公開啲秘密喺度啊，俾你拍晒啊！過咗出街，佢煲到我咁靚嘅糖水咧，我叫聲佢做師傅，係咯，真係係基本上冇可能嘅。竅門就唔係話十分多，不過個步驟多，同埋一定要細心，每一個細嘅小節都唔可以錯。有啲咩事一定嗌老豆先啦，唔識嘅話，費事整禍番嘢啊嘛。細個好少去俾感情落去甜品啊、鋪頭啊呢啲嘢，呢度冇唔同，完全冇唔同。由細到大都係咁樣，冇變過。後尾有冇嘅，不過好似係懶你咁樣咯，唔關我事呢啲。好困身㗎，自己開頭都諗過呢一個好大嘅問題，因為而家其實講真仲後生，都好想去玩多啲嘢啦。我喺鋪頭度做嘢，見到成大班後生仔啊，一齊咁樣去食甜品，都覺得好開心，自己就要喺度做咁樣。今日冇生意啊！啲紅水啊，近都唔當要趕煮啊！唔該你啊！好賣好多，鮮冷㗎。啲人割殼啊、乾燥啊，想食碗糖水頓啊！你唔係本地人嚟㗎係嘛？我哋係啦，我哋唔係呢度人㗎。哦，自九龍哇，咁遠都嚟到啊！係，多謝你，拜拜。梗係開心啦，咁啊專程嚟食喎。我又雖然啊唔講得成功，都揾兩餐啦。我最緊要同佢食得開心，我又煮得開心。心裏邊未見有醫生。我哋全部都係雪梨嚟㗎，嚟親香港都會嚟呢度食嘢啦。覺得佢新鮮咯，係咯，同埋唔會好甜，好香港式嘅，而且係咁傳統嘅地方，係咯，好難揾到啦。我叫個仔嚟跟我學嘢咧，或者係學翻一門手藝咧，一定要犧牲好多嘢。我喺鋪頭做緊嘢啊，
咦呀，煲緊嘢，拼電話做咩啊？喂，做緊嘢出嚟打俾你啊！我哋幾廿歲有一種專心嘅狀態喺度，佢啲白族咁多爪噶嘛，即係始終都未夠專心嘅。去行街啊、買嘢啊、遲啲翻工啊，嗰啲係我認為普遍嘅後生仔嘅錯處嚟嘅。佢諗住創新啊嘛，但係咧創新得嚟咧，你都要學翻老豆嗰號先。落熱水，落熱水。喂，老細，整幾個靚木瓜嚟。呢啲熟得嚟靚身，係咪即係靚啊？木瓜就即係熟咗嚟油潤，唔好話死實實。呢個木瓜咪唔靚嘅滯咯。啲薑咧，最緊要一啲肉要大，嗱靚身就係。如果係唔靚身嗰隻薑咧，就一定係舊噶啦。呢啲合浦咧就要白身，即係黑色嗰隻合浦咧肯定唔靚嘅。嗱，你望落去咧就肥大啊，呢啲肥大。係要靠經驗。如果唔係咁咧，就可能咧就唔使買試啦，攞住本書嚟睇住。周圍都有航水書啊、成啊咁樣睇住，咁你就識啦，係咪先？又唔使有先生呢一回事啦。喂啊喂！喂，過嚟啊，行啊，行乜班啊？攬個床頭都係夫婦，攬個爐頭都係師傅，係嘛？我格言啱唔啱啊？呢個我覺得即係一定係要，我個人覺得一定係要尊師重道咯。即係尤其是阿韋師傅啦，咁即係咁無私咁樣去教我咧，即係我覺得係一定係要個感恩嘅心要好大先得。有情有義啫，咁講嘅，冇情冇義嗰啲唔係㗎啦。索性自己去揀咯。我好中意食甜品㗎喎，呢間係我最心儀嘅一間。喺98年嘅嚟到揾佢，知道佢叫阿偉，偉哥係阿滿叫我嚟揾你㗎，知啊，同我講過啊，你教輝啊嘛，咁嚇你係咪真係要學㗎？咁我係啊，真係好想學啊，咁好辛苦嘅喎，我唔怕咁，咁開始跟佢學啦。我都浸，你都浸，但係我都浸，你唔使浸但係咧，完全就係1蚊都冇收過我。朝頭早嚟做完嘢啦，坐低等啲嘢喺度煲嗰陣時。買個菠蘿包同凍鴛鴦，佢都同我爭俾錢。有師徒都要爭我打交，咁佢教我唔收錢。食個麵包佢都同我爭住俾。係有㗎，推係。呢餐有好味。係啊。好似呢個，有啲人攞錢嚟出嚟，我都咁教。即係你諗住咧，你俾咗錢我，你可以唔尊重我，即係我咁嘅諗法啦。第啲又唔知啦，即係我自己咁嘅諗法。呢種都係成功要素之一嚟嘅。係啊，唔係。成功嘅人咧，一定係有啲人話固執，固執你將佢美化咗，之認真。唔認真點會成功啫？樣樣都求其嘅人，就絕對唔會成功。咁佢咪唔會固執咯？你話咁啊？是但啦，啲嘢見到咁啊，是但啦，咁一是但親就必定唔得，係嘛？呢樣嘢相關嘅，一定係固執之認真。我個心理啊，始終即係隨便咁教一教都想我開得好喺成功咁啊嘛。我教過幾個啊，但係咧佢開咗咧就唔成功，喺度執笠，有個心喺度諗，唔知要害佢啊定幫佢？啊，之中教啱呢個咧成功啊，咁啊平衡翻佢個心理，唉都開心啊！
哇！翻嚟搞掂未啊？喂，阿偉，係嚟咗啦。係啦，唉，你坐。得。咁啊咁啊，攞到啲咩嚟俾我？誒百合啫嘛，4啊，喺啊嗱，呢隻百合幾靚啊！嗱，百合啊，遇到奇難雜症，係可能呢個季節呢個月份係食邊度嚟嘅綠豆好咧，或者食邊度嘅芋頭好咧咁，我啊一唔明我就問下師傅。佢琴日送咗包過嚟，就俾我試，係啦，我正話就煮咗。有冇苦啊？熱啲，靚出水㗎係嘛？出咗嚇，出咗再熱啲，熱咗少少。了解個徒弟個性格，嗰個為人，俾個仔俾佢教，我非常之放心。心熱啊！開頭我入嚟嗰陣時，我都係抱住3成係學習，7成就係 hea 時間嘅。咁嗰陣時自己都未有目標，咁就一日得一日啦，好過喺屋企問老豆攞錢啦。咁做住嘢先，起碼自己夠使啦。如果整糖水，我點會喺阿師傅面前班門弄斧啊？絕對唔會啦！肯定佢就係想栽培個仔，而因為大家都咁上年紀知道咧，啲細路真係喺自己屋企教係好難教，尤其是得個18歲咧，更加難教，可能仲產生好多矛盾啊、不和啊咁添。中間係 B， 嗰度 A。阿鏡唔中意做甜品嘅原因咧，佢始終阿爸嗰度咧係傳統啊嘛。邊一個後生仔年青人中意傳統嘅啫？傳統即係舊啦，係咪？咁我呢度咧就係比阿爸嗰度新潮啲。小心啊！唔該，招牌芝麻綠豆爽爽冰。佢嗰個所謂喺內心裏邊唔係好中意嗰樣嘢咧，就唔係好強烈。係啦，你有啲都 OK 喎，唔錯喎，都唔係第時阿爸嗰度轉到講都好喎。咁係啦，呢個咧就係提咗興趣出嚟。呢個係GQ 新鮮芒果撈，有蒟蒻喺入邊同埋芒果，好多樣搭㗎，咁多樣生果，咁多樣撈底，有椰汁，有生果汁，完全唔同配搭。我老豆嘅長處嗰邊就係佢嘅產品都係一手一腳，全部唔會假手於人，咁我覺得呢樣係好好，咁確保個品質出品 OK 咧，咁當然食嗰啲客都會覺得 OK 啦。咁而呢邊就係佢嘅管理模式、個營運模式同埋佢嘅人手分配啊、個制度崗位都唔同。咁我覺得呢樣如果係街要擴展營業嘅話咧，都需要吸取芝麻綠豆呢一點。上堂嗰時咧，加埋芒果，加埋西柚落去。呢個其實我都教咗阿鏡整㗎啦。真係好香芒果。嗱，呢個我成日話可以開拓嘅市場嘅呢個。第日個仔開大間啲先㗎。唔好第日啦，唔得啊，細一齊啊嗰間鋪。嗰啲又等我個仔諗啦。我幾廿歲冇咁嘅精力諗掂啦。始終我做翻我自己嘅宗旨咧，就係傳統啲嘅。呢啲啲傳統，但係真係冇紅豆綠豆咁傳統嘅，麥米粥嗰啲咁傳統嘅。我老豆佢有自己嘅一套咯，由細個做好多嘢，裝修啊、轉大鋪啊、多幾款糖水啊，咁樣好多。加價啦，即係你一年，我哋啲來貨價就係咁加，佢就喐都唔喐喎自己嗰啲。即係你成本貴咗之餘，你賺少咗之餘唔講啦，咁你另外你咁樣好蝕底咁，呢個趨勢嚟㗎嘛。其實我都勸過佢嘅，但係佢個份人就比較保守，唔加就唔加，驚失咗班舊客。你加1蚊可能會少咗10個客食，但係你係賺得過1蚊咁樣咯。紅豆沙一個，還有一個
還有呢個39塊。價錢咧就大眾化啲，我唔想人哋好似一家人食一碗，一家人去食鹹水，就等於食一餐晚飯咁貴。我理想中嘅街，我係要比較裝修得會好睇少少啦，地方即係會坐得俾客人坐得舒服啲啦。咁另外餐牌會更改咗啦，可能會加1、2樣嘅西式甜品落去。我試兩啖啫嘛，係啊！老火糖水咧，香港真係買少見少喎。如果拼命走新潮嘅咧，成功就好啦嚇。咁但係反而有一條路咧，我啱啱最近提過阿鏡嘅就係話，如果你守住阿爸嗰個傳統糖水嗰啲手藝咧，可能咧個出路仲強過即係你發明新嘅糖水。坐喺個街邊食嗰啲風味，好過癮嘅啫。冇錯，呢個係香港地道文化，即係好耐以前周街食嘢都好普遍㗎嘛。咁但係而家越嚟越少啦。你見到啲糖水鋪都已經上晒，即係入晒去嗰啲鋪頭啊咁，同埋好靚咯，裝修得我唔中意，我反而中意呢啲傳統啲嘅。師傅對我嗰種無私奉獻咧，可以咁講還唔晒嘅。咁所以我能夠做到嘅嘢，即係包括阿鏡過嚟啦，幫佢喺嗰2年佢裏邊訓練下佢啦。我就希望就係可以呢個成才嚇。咁咧，我相信咧就亦都係阿師傅最大嘅心願啦。我相信係。我物物足形容佢，香港少有，絕無僅有啦而家。係啦，由外表睇起上嚟冇乜特別，一堆嘢煲埋，但係又難煮得好食，係嘛？所以外表睇上嚟平，但係喺內心裏邊好好，個樣好似窮兇極惡咁，其實唔係，完全內心地好到不得了，好到不得了。